深圳同泰萬怡酒店，佢係一間隸屬萬豪集團嘅酒店，絕對係信心嘅保證。酒店旁邊就係一個同集團嘅大型商場，同泰時代廣場，食飯、行街、睇戲都十分之方便。而商場出邊呢，仲有一個小型嘅遊樂場啊，裏邊有多款嘅機動遊戲，好適合小朋友玩㗎。今次我哋同大家介紹嘅係一個4人套餐，包咗2間豪華客房，一餐4人嘅海鮮盛宴，有龍蝦、鮑魚、花螺、魷魚、燒雞、蒸魚同埋燕窩添。拳頭咁大嘅鮑魚啊，一人一隻，我試下先。仲有4人嘅酒店自助早餐，呢間酒店嘅自助餐係相當豐富㗎，而且呢個套餐仲要包埋4小時嘅麻雀耍樂或者卡拉 OK。呢個套餐大家可以喺 KKday 嗰度訂購，係 KKday 嘅獨家套餐，包豪華客房2間，加4人自助早餐，再加龍蝦燕窩海鮮4人餐，仲要贈送4小時卡拉 OK 或自動麻雀。如果約唔到咁多人去，2個人亦有多款套餐選擇，例如1間豪華客房加雙人自助早餐，再加雙人午市點心套餐，都只係743蚊，人均只係370幾。另外，如果你係60歲以上嘅長者，有一個套餐就更加抵啦。豪華客房1間包雙人自助早餐，再加雙人自助晚餐，價錢只係702蚊咋。呢個套餐真係超抵㗎。大家如果有興趣想訂購套票，可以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同埋留言度揾到我哋嘅專屬優惠連結，click入去你哋就會睇到所有套餐嘅價錢㗎啦。呢間酒店真係唔差㗎，依家我哋就去片啦。大家好啊，歡迎嚟到三水妹嘅頻道。先同大家講下酒店嘅前往路線先。我哋去到福田口岸坐10號線，10號線就喺口岸隔離嘅啫。福田口岸10號線，江夏北站轉11號線，就去到福永站啦。我哋嚟到福永站揾 A 出口，一出到嚟呢，向住呢個方向直行，過條馬路，繼續一直行，經過呢個唔知寫住福海嘅公園啦，沿住呢條路繼續直行。途中我哋要經過呢個同泰時代廣場，裏邊有一間嘉悅超市啊。你哋成日都話啲酒店附近冇嘢行，依間就有得行啦，慢慢行啦。酒店就喺呢個同泰時代廣場嘅隔離嘅咋，紅色頂呢度就係啦。由地鐵站行到酒店大概5-6分鐘到啦。總之就一直行啦，好易揾到㗎咋。又係三水妹去 check in， 我就影下個環境俾大家睇，同大家講下先。因為酒店就冇泳池嘅，所以達唔到5星級嘅要求。但係你睇下個環境，絕對有5星級酒店嘅氣派㗎。而且酒店隸屬萬豪集團，絕對係信心嘅保證。長長嘅旋轉樓梯啊，係高級酒店先至會有㗎。喺 lobby 旁邊亦有一個日朗大堂吧，喺度飲杯咖啡傾下偈，應該都幾舒服㗎。送餐機械人，哇！咁快就check in完，可以上去睇下間房啦。一出 lift 啊 ，OK 啊！呢度真係又係好重嘅香薰味啊，好香啊！又係舊規矩啦，喺 Room Tour 之前睇下我實拍嘅房間照片。Room Tour 啊！閂門先啊，等一陣。哇，先我入咗嚟噶啦，好正呢度，你睇下，衣帽間啊，直頭有個可以擺晒啲袋喺度啦，夾萬啦，哇，連熨斗都有啊，真係啊，5星級酒店啊！再入嚟，呢邊有個雪櫃，雪櫃有啲咩啊？有飲品。幫我開下啊，唔該。要唔要錢㗎？
佢話會送2罐 soft drink 咯，但係佢唔知佢有4罐喺度，唔知係咪4罐都可以咧？要打電話去問下。好啦，就有個擺設啦，花樽嚟噶，水煲，啲水煲我哋就應該唔會用噶啦。再嚟睇下呢邊，企缸同埋廁所冇浴缸嘅，點解？哎呀，冇所謂啦，都係洗濕盤、毛巾白雪雪，係啊，有2支飛嘅水啦，擺咗喺廁所咁得意嘅，睇下我啦，幾靚仔。再出嚟睇下個間房啦，係啊，地板啊，最中意嘅地板啊，唔會有地氈就好噶啦，我哋覺得大床就望晒噶啦，其實有張梳化啦，嗰邊幾靚嘅張梳化，我覺得電視機睇下插頭先，好呢度3腳插嘅，有埋 USB， 不過呢啲 USB 咧，其實好多時咧都插得好慢噶。係咯，好過冇咁解啫。你哋都係有自己帶電轉插頭啊、插電線啊嗰啲落嚟噶啦。呢邊電話嗰啲，我哋望下出邊個鏡得再。等陣啊！哇，好危險喎，好似望到下邊啊！頭先出邊個商場出邊嗰個遊樂場嚟㗎，我隔離就係商場嚟啦。都係啊，有機會就影俾你哋睇啦。好啦，再睇下間酒店房啦。OK 啊，我覺得靚啊，我覺得幾靚啊。係啊，啲燈都 OK 啊，好齊啊啲燈，好光猛啊，咁樣睇落去可以。就是這樣。哇，咁快就到6點鐘啦，而家落去食我哋嘅大餐啦。片頭都有同大家講過啦，今次我同大家介紹呢係一個4人嘅酒店套票，係包咗一餐4人嘅海鮮盛宴。當然啦，大家如果得2個人嘅話，亦可以揀翻自助餐嘅套票，一樣係咁抵食噶。我哋嚟到酒店3樓嘅潮怡閣啊！哇，對面房間都幾靚下喎。本來今次呢，我哋係想帶埋爸爸媽媽嚟噶，點知我爸爸媽媽唔得閒啊，所以我哋就揾咗今次邀請我哋嚟拍攝嘅酒店負責人 Ken 哥同我哋一齊食啦。不過佢就怕醜啊，唔肯出鏡。你哋可以睇下間房入邊有埋卡拉 OK 噶，幾正。先同大家睇下我哋呢個套餐有啲咩食先啦。先嚟一個龍蝦撻撻脆盞、清蒸鱸魚、果皮蒸鮮包、潮式燉火箭魷魚、鹽焗花螺、金牌脆皮雞、田園時蔬，驚唔夠飽嘅，仲有個揚州炒飯添。另外仲有2款小食，就係怪味腰果同埋一個開胃黃皮果。當然唔少得個湯啦，就係南澳紫菜雙丸湯。先試下個湯先。呢個湯你都實煲俾我飲喎，紫菜湯係啊。不過佢魚蛋真係潮汕魚蛋，好味。鹽焗花螺啊，你最愛啊？係啊，最重要個味啊，掂唔掂？好食。龍蝦撻撻脆盞我叫做，喂，殺咗龍蝦添啲嘢，知唔知啊？中式嘢嚟嘅，嚇 OK 嘅，好味嘅，幾特別啊！係啊，咬落全部都係龍蝦嚟㗎。係啊，咁正嘅。佢有6件喎，我哋都4個人啫喎。每人件半咯。拳頭咁大嘅鮑魚啊，一人一隻，我試下先。幾香。好味啊，好味啊！真係好大隻鮑魚啊！成啖執晒落口，慢慢食先好食噶嘛。OK 㗎，咁樣食都係好好食啊！個鮑魚，即係佢海鮮都幾新鮮，我覺得。好味嘅。平時喺街市買都貴啊，貴啊，係啊30蚊隻，我諗都要。差唔多要。係。
呢個咧係魷魚嚟嘅，佢係潮式嘅嘢嚟嘅喎。上面嗰個醬咧唔知係咩嚟嘅，我試下啲味先。鹹鹹地，個魷魚係好新鮮嗰啲嚟嘅，好明顯啊。鹹咗少少我會覺得，但係咧佢好香喎，帶出好似啲海鮮嗰啲味咁喎，好食啊！脆皮雞啊！你真識揀啊，揀個髀啊！食雞掌門人。哇！你聽下啲聲，脆啊，正啊，好味啊呢個。有啲似我哋嗰啲炸子雞，但係咧佢個味就啱啱好，同埋咧個皮咧係嗰啲玻璃皮啊。有啲時候咧，有啲炸子雞整得唔好嘅話，個皮咧就會腍咗、硬咗，但係呢度就唔會咯。果然啊，酒店級數。清蒸鱸魚啊！佢條魚都幾大條啊！冇得輸噶啦，其實新鮮就係已經係啊，好食啊，真係。所以就係新鮮，所以先清蒸。我覺得。最後仲有甜品添，南瓜燕窩西米露，啖啖都係燕窩啊！你睇唔睇到啊？有甜品，當然亦都會有生果啦。燕窩啊，係女人都中意嘅，食完之後搲搲啊！既然同得酒店高層食飯，幫佢宣傳下都好正常嘅。大家 book 依間酒店有咩要求，都可以直接揾阿 Ken 哥。無論係酒店房間或者寫菜食飯，安排到嘅佢都會盡量安排俾你哋。咁大張圓台啊，咁大間包房啊，喺香港真係好難見到啦。我哋呢個套票啊，仲包埋4小時嘅卡拉 OK 或者自動麻雀。我同三叔妹就揀咗卡拉 OK 啦。我是否這個人偏心中空白？無力，但有心暗來明我，誰說這算是情愫？食飽啦，唱完 K 啦，咁我哋咧呢一個 package 啦，其實就係圍起我哋4個人啦。就每個人500蚊鬆啲，咁啊可以2個人一間房啦，跟住之後就可以食個晚餐，跟住有個自助早餐，同埋唱 K 或者打麻雀任選一嘅，咁啊我覺得都 OK 啊，都幾正咯。係啊，話晒都有龍蝦燕窩，雖然就唔係話成隻龍蝦啊，成大份燕窩啊咁樣啦，但係好食嘅，係啊，都叫做抵嘅。其實拉勻勻嘅話，依餐我諗大概800蚊到啦，我諗照計嘅話。差唔多咯，係咯，你預依餐其實唔使噶啦，應該唔使嘅。你正常我哋呢個 package 咧，真係係咯，每人大概500蚊到嘅，就一間房噶啦，連依一餐，再走聽日嘅早餐，同埋最緊要係唱 K 嘅4個鐘，係啊，可以打牌。你自己計翻佢依餐嘅話，你大概等百零蚊到嘅啫，當係嘅話，其實真係接受到咯，我都覺得。同埋咧，今次呢間酒店附近係有商場啊，就隔離就已經係啦，咁啊都幾方便，你中意行街又得，咩又得，咁都得。轉頭我就出去影個夜景俾你睇，再影埋個商場嘅啦。就依餐就係講住咁多先啦 ，OK 嘅，我哋覺得。聽日早餐再講。又係老規矩啦，出嚟影下酒店嘅夜景俾大家睇下。深圳同泰萬怡酒店啊，喺隔離就係個同泰時代廣場。你哋睇到呢度好靚啊！仲要個商場出邊咧，就已經有個叫做遊樂場嘅地方啦，類似好多機動遊戲啊，好好玩咁啊，好似呢個商場咧同酒店咧係同一集團嘅，所以你要見佢個名咧都係寫住同泰時代廣場啦。入邊咧好多店鋪，你可以自己嚟行下嘅，亦都有超級市場啦。就嚟過年啦，一定好有新年氣氛㗎喇。喺商場2樓就有間大型超市，
今次條片主要係介紹間酒店，咁我就唔入去影咁多俾大家睇啦，你哋就自己過嚟睇啦。個商場好新啊，好光鮮下都，好靚啊！呢度你自己嚟睇啦，我唔影咁多啦。同泰萬怡酒店啊，每次拍酒店都會出嚟影下個夜景，點解呢？因為個夜景真係靚好多噶。最重要每次 check in 時都比較多人，我唔太方便影俾大家睇啦。而夜晚人比較少，我想點影都得。仲唔到我扮香港先生？補充翻少少啦，房間係有翡翠台睇㗎，就係啦，求其睇下啦。早晨啊，又到新嘅美好一天啦！我哋依家啫就落去食早餐啦。對於呢個早餐呢，我哋都好期望啊，因為喺啲評語啊，喺 KKday 評語嗰度呢，啲人都講個早餐係 OK 嘅，好豐富嘅。希望冇變啦，依家就落去影俾你哋睇。死火啊！仆街，個玻璃倒影咧，好似見到我着底褲喎。咁似肥豬嘅啲身形，一樣啊！早餐嘅地方同樣喺3樓，就喺琴日食晚餐嘅潮怡閣隔離嘅啫。呢度就叫萬匯軒啊，同大家影下個環境先。我上網睇咗介紹啦，呢度超多嘢食㗎，真係。先影下啲嘢食啦，我哋麵包布丁、茄汁焗豆、雞扒、雞肉腸、牛肉腸同埋煙肉。呢邊就有啲粥啦，小米粥、燕麥粥、白粥同埋皮蛋瘦肉粥。港式腸粉啊，啲炸兩嗰啲添啊！呢邊有煎餃、煎蛋、地瓜丸、水煮蛋、茶葉蛋、炒蛋，各式嘅點心啊，冇嘅都俾人攞晒嘅包包，包包，馬拉糕都係包包，但係廚師咧就即刻攞去添加翻啦。點心係有燒賣同埋蘿蔔糕㗎。呢邊都有啲葉罐啦，自己睇啦，都係啲蔬菜嚟嘅，有炒麵、烤南瓜，就烤紅薯，呢個山藥喎，我就冇興趣啦呢啲。呢邊就有啲綠粉麵啦，你見到啲配料啦，麵啊菜，呢邊有啲蟹柳、牛丸、豬肉丸，哇，溫馨提示喎，你自己睇下啦。各式嘅包包啦，多士機邊都係啲包啦，又係，仲有啲蛋撻、酥餅，哇，咁多嘢食嘅，都仲係包包，啲 pancake，哇，即整喎可以，唔知有冇啊？呢邊仲有啲芝士啊，脫脂牛奶。仲有啲果仁啊，嗰啲乾果嚟嘅喎，同埋穀物脆脆沙律巴，生果都齊全嘅，仲有酸奶添喎。最後就飲品啦，有橙汁、蘋果汁、西柚汁、全脂牛奶、熱豆漿、檸檬水、紅茶，仲有德沖茶、菊花茶同普洱、咖啡機。我哋第一輪攞嘅嘢食啊，真係啊，啲評語啊 ，KKday 評語咧冇講錯噶，啲人哋知道真係豐富啊個早餐。其實個晚餐咧，自助晚餐咧都好似好豐富噶。不過今次我哋就試唔到啦，希望有機會我哋可以試下。今次睇下個早餐先啦，你哋。就攞咗呢啲啦，三歲妹得啊！你睇下三歲妹，永遠都攞得多過我好多㗎佢。好正啊！我覺得個早餐係即係除咗蒸腸粉啊嗰啲之外咧，佢仲會有啲肉啊，同埋咧
我好想食嘅韭菜餃即包嗰啲，因為你唔食韭菜啊，所以我冇得食啊。但係去到呢啲地方有得食咧，我就非常之好啦，可以食到一隻咁樣。而且咧，我都嗌咗個粉麵啊，佢好得意嘅，佢會俾個牌你嘅。驚攞錯。係咯，之後就5分鐘後過去出去攞咯，都幾好啊呢度。食嘢先啦，我哋。好啦，食飽啦，簡單做個總結啦，你講先啦。我幾中意嘅，因為佢有即整嗰啲腸粉，腸粉都有幾種，跟住又有啲餃子啊，跟住又會轉下款啊，有燒賣，豬肉燒賣嚟㗎，跟住就又有蘿蔔糕咁樣，估佢唔到嘅嘢佢都有咯，我會覺得。真係呢度好豐富下喎，個早餐係咯，令到我哋搞到我哋好期望，其實我哋好想食個夜晚自助餐嘅，都唔叫可惜嘅，都係只係人哋安排咗我哋去食咗個4人餐啦，但係都精緻嘅個4人餐。其實因為自助餐夜晚自助餐係星期5、6日㗎咋，我哋今日係平日，所以冇。所以就係咯，就安排咗食咗嗰個4人餐啦，都 OK 嘅。係咯。不過真係令到我哋好想試個自助晚餐咯，食咗呢個早餐之後。係呢個早餐因為豐富，你就覺得佢個晚餐應該都豐富咯。係啦，整體嚟講咧，呢個早餐真係唔錯。唔可以話超5星嘅，達到5星嘅水平啦。唔係超出我預期咯，我可以講係。一定有5星級嘅水準㗎啦，其實呢度。知點解會有超出我預期咧？除咗我頭先講嘅腸粉之外係咩？因為佢有幾種腸仔，同埋仲要有雞扒俾我食。係啊，即係有肉啊咁樣。真係好少早餐無端端會煎雞扒㗎嘛，而且個雞扒又唔係大塊喎，又係即係最煎得好食喎又。煎得好食係咯。轉頭我哋就去影埋個健身室俾你睇啦。應該個健身室就唔係好大嘅啫，因為琴日我哋同個經理食飯，佢都講過㗎啦。個健身室係普普通通咁樣嘅，但係我哋都照舊影埋俾你睇先。位於5樓嘅健身室啊，個經理話好普通啊，其實都 OK 啊，器械都齊全啊，有跑步機。呢個引體上升啦，我上次做過啦，好難做㗎，因為好重啊，個人實在。呢個就你自己睇啦，我唔識講啊。呢個就係推胸啊、推背啊機啦，sit up、啞鈴，仲有埋洗手間喎，應該有埋啲水啊提供㗎啦。呢邊哇有人啊，有人打緊乞嗤喎。好啦，就係咁嘅啫，呢度 OK 啊，都可以算大啊。返嚟再唞一唞先啦，我哋最後咧再做個總結俾大家睇下。而家要食完嘢要做咩咧？你哋估下啦，好正常噶啦。噗咁樣咯。好啦，都點半啦，我哋延遲咗 check out 啦，延遲到2點。而家點半到啦，三水妹都化緊妝啦，都準備走啦。我哋就同間酒店做個總結啦。你有咩發表下？好好瞓。係張床好好瞓啊！好好瞓。佢超好瞓啊！知點解啊？佢就超好瞓啊！我喺側邊就根本就瞓唔到啊！唔係啊，我覺得係聽到你咕咕聲，我先至開始瞓嘅喎。即係我俾你嘈醒咗咯，你一瞓着咗我就俾你嘈醒啦。邊有啊？冇啲咁嘅事啊！你冇聽佢講啊！不過我真係咧瞓完之後咧，跟住急尿起身屙尿，跟住之後咧一起完身屙尿咧，又再瞓嗰陣時咧，又係好好瞓，好舒服。之後咧，有咩啊？個早餐好好食啦，比我想象中好好食啊！係啊，所以變咗我咧都有啲期待去個自助晚餐係啊。我哋今次食唔到，去個晚餐就係星期5、6日嘅。咁我哋星期5、6日就嚟唔到啦，未有時間咁就試住去嗰個4人餐先啦，咁樣。OK 嘅嗰啲嘢都特別啲咯，就唔會話淨係自助餐樣樣都有咁樣呢就。叫做正統啲嘅圍餐咁樣咯，同埋佢就包埋唱 K 啊或者打麻雀咁樣。係啊，所以圍起嗰個價錢而家係2096啊，係嘛？我記得係4個人分翻每人500蚊多啲㗎咋，你就已經係食到晚餐啦，4人嘅晚餐，一餐早餐自助餐，再連埋我哋間房，再加埋麻雀或者卡拉 OK， 4個鐘免費。係啊，嗰啲歌好新嘅。仲有咩？係啊，都有講過㗎啦。依個 KK Day 嘅 package 咧，其實仲有其他㗎。你哋可以去翻個片頭睇啦。我片頭應該會同你哋交代翻有啲咩 package 啊，你哋可以揀下咁樣嘅。有個大概好似600幾蚊，
就包一間房連早餐嘅，都好抵。係啊，嗰個都講緊係真係圍起人均計300蚊多啲，就已經可以食到，即係已經住到依間酒店啦。因為有啲人未必話真係想食晚餐，因為隔離已經有商。係啊，隔離有咩啊？中意食嗰啲海底撈，又有探魚，總之正常嘅餐廳隔離間商場都有㗎啦。係啊，所以如果你哋淨係想話住下或者周圍去啊咁樣嘅話，住呢一間房連埋個早餐，即係圍起都係一個人300蚊鬆啲，其實我覺得都叫幾抵嘅咁樣。咁當然我哋嗰個套餐更加抵啦，即係500蚊，即係可能加多100零。係咯，4個人喎。已經係有埋晚餐，仲有得唱 K， 唱 K 好開心喎，尋晚。係啊，間房幾靚㗎。不過咧，我嗰間房咧係因為有個經理喺度啊，佢帶我哋去㗎。你哋嚟到嘅時候有冇依間房嘅話，就要問經理啦。我哋會將經理個電話擺喺呢度啦。你指一指啊！希望我揾到佢個電話啦，應該都揾到嘅，就擺喺呢度，你自己就揾翻佢。佢叫 Ken 哥啊，你哋可以打電話問下睇下丟唔丟到間靚房俾你哋，又或者你自己問下佢，佢可能俾到個 discount 你。點樣唔知啦，因為咧其實佢嗰個 KKday 嗰啲 package 裏面咧都有一個咧係會裡面包咗除咗房啊早餐之外啦，咁佢仲有一個咧係講話夜晚咧你可以自己自選一啲菜嘅，咁可以聯絡佢連即係睇下佢有啲咩介紹下，有啲咩到時你都可以問下佢有冇啲咩意見啊嗰度留嘅電話就係佢個電話嚟㗎啦，其實。咁另外咧我哋咧亦都有我哋嘅專屬連結啊，咁啊我哋都會擺喺資訊欄嗰度。係啊，同埋留言嗰度都會擺低㗎啦，你哋最好就撳入去睇下啦。即係因為係我哋專屬嘅連結嚟㗎，你哋如果用呢個專屬連結嚟購買嘅話咧，KKday係會知道嘅。我哋係可以儲分咁樣啦。之後就可以有更加多嘅優惠俾大家。即係例如可能第日即係有95折啊，甚至9折啊咁樣。係啊，靠你哋㗎啦，我哋可唔可以再有 job 啊成啊咁樣嘅嘢？因為真係講俾你聽啦，我哋嚟拍呢啲片咧係冇錢㗎，純粹係真係嚟呃飲呃食。即係叫呃人呃食啦，即係叫做嘢啦。係咯，嚟拍片俾你睇嘅咋。係咯，即係之後可唔可以再有呢啲機會嘅話，都係要靠你哋啦。咁就仲有咩啊？都冇差唔多都講晒啦。係咯，都方便咯，我會覺得呢。係啊，隔離有個商場咁樣，你哋都影咗俾你睇啊，可以去行下嘅。咁好似又有嗰啲中港車可以。行到中港通嗰啲可以直接嚟到嘅。咁我哋就唔交代啦，呢個就你哋自己都可以留意下嘅，因為都係亦都有 discount 嗰啲嘢。係咯。但係我哋覺得 KKday 買都已經好平啦，你哋中意啦。係啊，好啦，睇下有咩再拍俾你啦，如果冇就差唔多㗎啦。係啦，今集就講到呢度啦。中意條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哋，未訂閱嘅記得訂閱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鈴鈴鐘啊，咁先我收到我哋第一手資訊。三歲妹食淨係識得食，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呢兩啱嘢咧，就我哋尋晚嗰餐飯咧都有食過嘅，一個係黃皮，一個係腰果嚟嘅，我覺得幾好食嘅喎，佢哋手工製嘅，咁啊佢哋就送咗俾我哋啦，咁樣我話幾好食，咁佢送咗俾我哋，不過你哋就冇得送嘅，我講真係要買嘅，但係唔貴啊，咁大啱咧28蚊同埋38蚊，即係如果你哋試過之後 OK 嘅話咧，都可以有得買咯。走啦我哋，下次咧我哋一有機會啊，一定會試下佢個自助晚餐嘅。鍾意段片記得俾個 like 喺下面留言，訂閱頻道，同埋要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喎。三水妹食淨係識得食，下次見，拜拜。